龍嫂，芸芸中嘅容祖兒。係講下笑啫嚇，OK。頭先咧，李志剛咧叫你龍嫂嚟拍，你冇唔係咁高興咧？其實或者介意咧？其實唔緊要啦，係咪啊？係咯，最緊要佢開心。即佢哋開心，你就開心咁樣。佢哋開心，我就開心。Joey 對於龍嫂呢個稱呼雖然唔係好介意，咁唔知問到佢早前何韻詩被拍到喺台灣同緋聞女友鄧九雲喺街頭攬錫嘅報導，佢又會唔會大方回應呢？最近有啲新聞即係關於阿詩嘅，其實你有冇睇過啊？我唔會應。係會唔會送上祝福呢？我唔會應。Joey 唔想多作回應，都係想大家可以專注翻佢嘅歌唱事業啫。好似早前 Joey 就同師弟羅力威合唱咗首歌 ，Addison 都覺得好難得啊！多謝，即係佢即係咁叫做咁睇我啦。頭先你都話，唔係咁佢話睇聲。你頭先你話照顧一樣意思啦，但係照顧啦係嘛？係，多謝師姐。好唔好聽啊？我同你合唱。哇！我梗係覺得好聽啦，咁所以要希望都要問翻。食飯啊！唔好玩佢啦。不過係啦。